大家好，咁我係讀書講起啦。咁今日要講嘅電影就係呢個《貓貓的奇幻漂流》啊。咁我幾中意套戲嘅，因為佢其實都幾哲學嘅，講啲嘢就好想像空間好大咯，我會話。咁就係啦，咁就暴露咗個故事先啦。咁就係個故事就係話，有一日全球水位上升啦。咁咧呢個故事背景咧係有人類嘅，但係點解人類消失晒，得翻啲動物啦？咁就係、呢隻貓貓就係個主角啦，咁樣就係佢嘅棲息地俾啲水開始浸晒啦，咁佢就要生存啦，咁之後佢就上咗一隻有樹懶嘅一隻木船上面啦，咁然之後呢隻船咧越嚟越招攬多人啦，跟住譬如係招攬咗一隻有人類文明嘅遠，中意收集人類文明物品嘅遠雄啊，譬如一隻狗狗啊，咁隻貓貓同隻狗狗一開頭相處得唔好嘅，咁之後去到後期都相處得好啦，咁之後仲有隻最重點嘅一隻配角咧就係一隻雀啊，咁呢隻雀其實係好特別嘅個性，因為佢係好高傲嘅，但係其實佢又好無私啊，佢就係會分嘢食俾主角啦。咁但係咧，佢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同呢個佢原本嗰個雀群發生咗爭執啦。咁佢就最後因為保護呢隻貓貓咧，就係俾逐出咗呢個族群嘅，而且佢仲踢斷咗佢哋翼添個族長。咁之後佢就飛唔到啦，咁被逼就加入同遠雄貓貓樹懶同埋狗仔呢隻船上面一齊坐啦。咁之後佢中途有一隻鯨魚嘅，咁我講佢係造物主咧，叫佢做，因為做鯨魚係咁中途喺度幫隻貓貓嘅，同幫呢啲船啲人啦。咁之後呢去到尾聲咧，佢哋遇到暴風雨啦，咁呢隻雀咧就喺暴風雨之間拋低佢隻船啦，獨自一個飛往咗一個高塔上面啦。有貓貓就追逐佢去到呢個高塔上面啦。咁原來呢個高塔上面咧係一個外星文明嘅地方嚟嘅，咁就佢就隻雀就俾人吸走咗，哋隻貓貓俾個外星文明吸走咗，隻貓貓就係留低咗嘅。唔知點解貓貓冇俾人吸入去，就係咁樣。可能佢一次只可以吸一個啦。咁之後隻貓貓就之後落翻去想揾佢啲喺塔上面落翻去啦，去翻海上面想上翻隻船揾翻佢啲朋友一齊。咁唔知佢呢叫咗原因係咩啦？咁呢個耐人尋味嘅佢嘅動機。咁但係之後呢，佢最後有冇上到隻船度咧就唔知，因為佢中途就揾到啲嘢浮住咗，咁就瞌着咗啦。咁之後有冇上翻船就唔知嘅。咁之後就直接講佢可能係真實，亦都可能係發夢嘅一件事咧，就係、無端白事，所有水位又降翻落去，啲陸地又出翻嚟啊，所有動物又好似原先咁樣生活啊咁樣。咁但係佢最後有段幾有趣嘅寓意，就係隻方舟又要吊喺隻船上面，因為水位退咗落去啊嘛。可能係你唔好理點解水位退落去，點解退落去咧？即係船就掛喺棵樹上面啦。咁隻船要跌落去嘅時候咧，咁嗰啲狗仔就佢狗仔嗰班 friend 就拋低咗呢隻船啦，因為佢見到有啲兔仔喺度走啦，咁啊即刻走晒嘅。咁之後就最後，但係船上面咧樹懶係仲喺度嘅，咁就係嘅船要跌落個懸崖度，因為棵樹佢掛喺棵樹上面啦，而棵樹承受唔到隻船嘅重量啦。咁之後佢哋貓貓隻同隻狗仔同隻樹懶就一齊去救翻一隻。貓貓同遠雄同隻狗一齊救翻一隻樹懶啦，就合力救翻樹懶啦。咁大致上嘅故事就係咁啦，但係好多細節我冇講到嘅，所以強烈建議大家去睇一睇。咁咧就係話，咁我覺得佢呢個故事特別在咩？我覺得佢有好多象徵物嘅，即係譬如就係咁我講下唔同嘅象徵意義啦。其實我覺得貓貓反而係去到後段先比較特別，佢啲選擇，我覺得早期嘅象徵反而係更加有趣。即係譬如我覺得係樹懶就係、可能象徵緊係耶穌啊咁樣啦，因為佢係因為樹懶係可以同所有動物做朋友啊嘛，佢特點就係、而且佢又懶洋洋，又唔介意分嘢食俾其他人咁樣咯。但係遠雄方面咧，就可能象徵緊一啲留戀過去嘅人類啊咁樣。而狗仔就係狗仔，就係象徵緊你嘅朋友，就係咁樣。反而貓貓喺早期佢冇咩特別嘅象徵，我覺得。嗯，咁而隻雀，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嘅，係最特別就係隻雀嘅選擇咯。咁因為隻雀其實係因為佢中間有個橋段啦，就係好多隻
有多隻狗上咗船，因為佢係嗰隻狗仔嘅朋友啦。咁但係其實除咗隻雀之外，其他人都係想救佢哋嘅，因為佢哋喺個企喺一個會被水浸嘅地方，但係隻雀係唔同意嘅。但係最後佢哋就救嗰啲狗啦，咁啲狗又食晒佢啲魚啊，又喺度周圍嘈啊，推翻晒啲嘢啊，咁隻雀就發晒脾氣啦。咁呢個亦都導致後期點解隻雀會拋棄咗條船飛去高塔度獨自一個，最後選擇俾文明吸走咁樣咯。咁其實我覺得隻雀係有幾特別嘅，因為其實佢可能係象徵緊一啲離群嘅人，或者獨行俠喺呢啲情況下可能先生存到，或者最後係揾到出路逃出呢個地球咁樣咯。咁但係貓貓其實貓貓就係夾咗喺中間，即係佢可能就係又想又係，因為貓其實係成個故事嘅，佢都比較獨立嘅，一開始嘅時候，去到後期先合群咗。咁但係佢最後有冇救到全部人呢？或者佢有冇帶全部人逃離呢個地球呢？咁就係呢個謎啦。咁因為其實佢去到中段，佢有嗰段我哋即係睇過嘅人會知啊。我哋可以稱之為夢，亦都可以稱之為真係發生咗嘅一個片段啦。但係其實佢哋其實係反映咗呢個水浸係每次一個循環，即係反映其實係人類世界就每經一段時間就會經歷一個危機咁樣。然之後一個危機完咗之後，所有嘢都重新開始。咁呢樣嘢可以好多嘢嘅，即係經濟太蕭條啊，財富重新分配啊，類似呢啲即係好多 up 好多嘢啊。但係我覺得呢段係幾有意思嘅。咁就係好似講緊人類永遠犯個重複嘅過錯啊。咁好搞笑嘅，因為嗰隻造物主咧，即係嗰條好奇異嘅鯨魚，其實佢喺每次世界重生嘅時候，佢都陷入咗喺休眠。而隻貓嗰時就係好唔掛住佢，或者好唔捨得佢，因為佢每次陷入休眠嘅時候呢，就係世界和平嘅時候啦。我會咁樣講啦，所以即係代表佢唔會醒。但係因為就係鯨魚幫嗰隻貓好多次，所以隻貓其實係掛住隻鯨魚嘅。咁所以亦都導致其實就係話佢最後醒翻之後，即係就即係最後電影有個場景就係話佢又喺翻個海度。然之後望住嗰隻羊，隻鯨魚又游過喺水面游過。我覺得呢個其實係我角度解釋啦，就係隻貓其實只係瞓咗一覺，世界冇重生，而佢亦都揾唔翻佢啲朋友，就係咁樣。我嘅演繹係咁樣，但係可能有啲人演繹就係話其實唔係嘅，佢嗰個只係世界再次嘅重生。你見到佢哋冇任何動物喺度，咁可能佢哋全部已經送走晒啦，或者佢哋全部死晒啦，都唔知嘅。係啊，所以呢個就係開放式結局有趣嘅地方。誒、所以就係話其實我覺得呢個故仔就係佢開放性得嚟，佢俾你思考咗好多個可能性，而每個可能性都有佢獨立嘅一個哲學意義喺度，咁樣就係咁，所以我覺得套戲好有趣嘅。不過缺點就係佢中段，佢一開頭去到1/3嘅時段係真係比較悶嘅，即係接受唔到慢節奏嘅人係好難可能頂唔順，可能會中途離場。不過我好強烈建議大家去睇，因為我希望大家可以睇完之後同我喺下面留下一齊討論佢呢套戲，因為佢真係好多象徵意義，而真係睇過嘅人先會知，先會諗多一步咁樣咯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